刻璀璨嗎？拆開金色的包裝，我今天應該能看到吧？誰故意去誘惑，沉迷難逃嗎？或者心裏就似是有鬼，越想觸碰，越要學放低。有一種忌諱，是一世，什麼亦能摧毀。或者可以自我控制，別理會世間引誘豔麗。誰可以就算得到失變一切，然而仍能無愧。我唔知點面對你媽。當年我整跛佢腳嘅，我內疚咗10多年㗎啦。我每日都諗起件事，我每日都好唔安樂㗎。杜登，呢段片影住你親口承認蓄意傷害張麗紅，我而家開始同你落口供。你有權唔講嘢，但係你所講嘅一切將會成為呈堂證供。你可以選擇唔講嘢嘅，但係有呢段片，我哋已經可以起訴你。杜登嘅律師嚟咗。展鳳姐，我已經提示過杜生，叫佢保持緘默，佢冇同警方透露過任何嘢。細節嘅嘢唔需要同我講，最緊要阿登佢冇事。放心啦，只要杜生同我充分合作，我幫佢打得機會好大。咁就最好啦。係啦，律師啊，警方會唔會去傳阿展鳳姐嘅問話㗎？雖然杜生冇講過乜嘢，不過其他證人嘅證供可能提過展鳳姐你，我唔排除呢個可能性。哎呀，展鳳姐嘅行程啊好緊密㗎，要剪彩啦，又要拍劇，下個禮拜仲要去北海道拍廣告。如果要佢問話㗎，嘥佢咁多時間，唔見好多錢㗎。呢啲嘢唔重要，最緊要可以幫到阿登啊。其實呢件案嘅關鍵係杜生段片裏邊講過啲乜嘢，我要翻去仔細研究下，希望幫到杜生。我唔阻你啊。陳律師啊，你處理呢類型 case 咁有經驗，相信以你嘅專業知識，一定可以幫到阿登嘅。放心啦，我會盡量幫杜生噶啦。再見。再見，唔該。展鳳姐啊，你飲醉酒先講錯嘢啫嘛，嗰個法官啊冇理由判你有罪㗎。如果唔係嘅，真係天冇眼啊！放心啦，你唔會有事嘅。我係無辜嘅，點會有事啫？我唔係擔心我自己啊，我係擔心阿登咋。一直以嚟我以為意外，我估唔到件事係咁㗎。嗰個阿登又係嘅，就算我表妹以前點樣衰格都好啊，佢都冇理由咁狼胎整跛佢隻腳㗎嘛，又係揸唔落嘅。係展鳳姐你啊，仲係咁關心佢，幫佢揾律師。話晒我哋相識一場，就算佢真係有事，我都冇理由眼白白叫你有事唔幫佢㗎。啊！我幾時都話展鳳姐你夠義氣嘅啫。耶！哎呀，阿 Colly 啊，你對連戲耳環啊？哎呀，好彩你提我咋 ，thank you。做乜啊？做乜嬲爆爆咁啊？我唔抵得啲人做完衰嘢，好似冇事發生過咁啫。咩衰嘢啊？你講緊邊個啊？高清呢啲人士，你唔好理咁多啦。喂，有狗啊！高清文啊！聽兩句先，聽兩句啊！杜登整傷你阿媽咧，警方有冇要求你問話？知唔知點解杜登要咁樣做啊？麗紅姐同杜登係咪咩牙齒人啊？我冇嘢講啊！你哋唔好阻住我哋拍嘢啦！展鳳姐，佢會唔會亂咁講嘢，同啲記者講話你指使人登哥？佢要講咪由得佢講咯。單案有咩內幕啊？透露少少啊！佢哋工作上係咪有啲咩拗撬啊？抑或係感情瓜葛啊？喂，你哋唔好亂講喎！其實係乜都唔講得。
咁多位記者唔好意思啊，我趕住拍嘢，可唔可以讓一讓啊？唔該。唔該，講兩句啊，講兩句啊。唔該晒。高清真係犀利啊！全年段背後傳嘅阿媽嘅腳傷唔係意外，每日見報啲風頭就你見過展鳳姐啦。連我呢個第一男主角同呢個第二女主角都唔夠距離。咁都冇辦法㗎，我屋企又冇咩人係過氣巨星，又冇人俾人害到跌跛腳。新聞係靠煲出嚟㗎，有定冇睇自己肯唔肯谷啫嘛。你再咁咬法咧，咬到牙肉出血㗎啦！我好嬲啊！我嬲到想成支飲管吞落肚，成隻杯吞落肚，成張台都吞埋落肚啊！你就算食晒成張台啊，登哥啊都唔會供阿展鳳姐出嚟㗎啦！你仲提嗰團咁嘅肥豬肉喎！一講起佢咧，我就真係變噴火龍啊！咁登哥雖然係我好朋友，我唔想叫佢出事嘅，但係人做錯事一定要承擔後果，唔單止登哥，展鳳姐都一樣。哇！你份人果然係冇乜立場㗎喎！而家又話做錯事要承擔責任，頭先咧又唔俾我爆料俾啲記者喎。你冇咁衝動啊！嗱，根據香港嘅法律，喺審判嘅期間，為咗避免枉判，對涉及輿論嘅報導咧都有限制嘅。仲有啊，你係證人嚟㗎。如果你同記者講一啲關於案情嘅嘢咧，辯方律師可能因為呢一點咧而向法庭申請咧終止審訊㗎。唔係啊嘛，我諗住同啲記者講下㗎啫喎。你信我啦，我喺大學咧讀 law 㗎，我讀咗1年冇興趣，先轉咗讀電影㗎咋。嗱，總之係單案未完結之前，你就乜都唔好講。放心啦，將單 case 咧交俾法庭啦。點放心啊？警方而家連有個幕後黑手都唔知啊！如果展鳳姐即係幕後黑手，即係登哥係受佢唆擺啦。如果登哥公個主謀出嚟，其實好有機會咧減到刑㗎。係咁嘅咩？嗱，正常嚟講咧，登哥個律師會同佢講，登哥冇理由會唔知㗎。唔好理佢律師有冇講啦，唔好同佢講。你唔好咁做添啊！你咁樣做咧，會俾人告你騷擾證人㗎。如果我幫到佢減刑啊，佢多謝我嚟唔切啦，點會供我出嚟喎？全開叔，我要知道杜登住喺邊度。你問嚟做咩啊？你想點啊？你咪嚟啊！快啲講。高清啊，想叫阿登哥供阿展鳳姐出嚟啊！你唔好亂嚟啦，你聽我講啦，好唔好啊？我媽咪咁慘啊，我點可以放過呢兩個衰人啊？嗱，全開叔，你一定要講。如果你唔講嘅話咧，我叫晒渠家菜所有嘅人杯過你。你唔好成日嚟搞我啦！我俾人告緊啊！你想點啊？我想你供緊展鳳出嚟。你唔覺得自己咁樣好戇居嘅咩？就算你曾經同佢喺埋一齊啊，你都唔需要維護佢㗎。件事根本同佢就冇關係。你以為咁樣保護佢好 man 咩？你連可以減刑嘅機會都放棄啊！咁樣對你老婆好唔公平㗎。咩減刑？只要你供個主謀出嚟，你就只不過係共犯，甚至可以轉做污點證人，咁呢個罪可以減輕好多㗎。你快啲去同警方講，係姜子鳳指使你㗎啦。德哥，你唔可以害啊展鳳姐㗎。展鳳姐當年只係飲醉酒亂咁講嘢啫，飲醉咗講嘅嘢點可以當真㗎？你係佢啲人啊，你梗係幫住佢啦。如果我係一個邊個親幫邊個，連咩道理都唔知嘅人咧，咁我依家應該幫嘅係你阿媽，亦即係我表妹啊。你我媽咪表姐？點會啊？我媽咪從來冇提過。你阿媽當然唔想提起我啦。邊有人想個女知道自己以前有幾唔過態啊？喂，你好啦喎，你唔好中傷我媽咪啊！我講係事實。如果佢係對我好嘅話，係個好人嘅話，點解我會去幫展鳳姐，唔係幫佢啊？登哥，當你發生咩事，你係最清楚嘅。展鳳姐點解會飲醉酒？點解咁憎我表妹？你講俾高清聽啊！以前你又唔想再提，你唔講，等我講啊！當年你阿媽嘅所作所為幾咁乞人憎啊！佢唔單止對我差，仲逼到展鳳姐埋牆角啊！我知我講嘅嘢你唔會信，你大可以翻去問你阿媽，我講嘅嘢有冇一句係大話？欣宇軒先係你老豆。世界神氣扭轉，情你一點不羈。
成你不信由你推理對比。喂，文女。有咩想問咪問咯，使乜成日望住媽咪啫？快啲做啊！其實有啲嘢咧，真係想問你㗎，不過我怕你唔會講啊。傻女，我哋屋企冇秘密㗎，問啦。媽咪係咪有個表姐叫林瓊英啊？你知道咗啦？點解佢會做姜展鳳嘅助手嘅？點解佢幫外人唔幫媽咪啊？阿 B 啊，到底發生咗咩事啫？呢啲嘢最好唔好問啦。係咪媽咪對人做咗啲乜嘢啊？咁誤會嘅嘢，親戚之間實有㗎啦。唔係喎，表姨媽話媽咪當年恰得姜子峰好犀利，逼到佢走投無路㗎。但媽咪又冇理由咁衰㗎。爸比，你話俾我知唔係啊？呢嘢我都唔知點講好。唔使講，我唔想再聽，唔好問啊！但係媽咪，我都話唔想再提啦，你唔好講啦。點講都好啦，我對腳啊，因為佢哋先跛嘅，呢個係鐵一般嘅事實，改變唔到㗎。Carly， baby， 對啊，你撐到啊，對眼袋仲大過我拳頭啊！你冇用我送俾你支 IGM 咩？邊有時間用啊？我尋日啊開14到29啊，差唔多通宵咁滯啊！我要咪3杯齋啡咧先頂得順嘅咋。我個眼袋咧冇大到跌落心口咧，咪算偷笑咯。咩嚟㗎？合桃？合桃咧就可以刺激大腦活動，又唔傷胃又醒神喎，好過你啊平時飲咖啡當水啊！嗱，雖然我隻眼咧就係攰到變成一條線咁，但係絕對咧唔影響我揀女朋友嘅眼光。梗係啦，你執到啦，知冇？知啦，女朋友大人。喂，唔好講啊，你快啲入廠啊！如果唔係又俾 Andy 省你啊！你都夠鐘化妝啦。知啦，我哋前後腳，你走先啦，費事俾人發現。嚟。Carly， 你蠱惑啦！哇！你幾時喺度㗎？喂，你唔好話俾人知我同的強拍拖啊 Understand？ 俾咗我都唔想人知我同個 P 一仔拍拖啦，傳咗出去啊，即刻 cheap 晒啊！我都唔係咁嘅意思，我只不過同的強啱啱開始，仲未穩定，我驚傳咗出去，啲記者問嚟問去會影響我哋感情啫嘛。我哋套劇就嚟出街啦，喺呢個 timing 你有緋聞，對你好有着數。可惜的強只係個 P 仔 ，OK， 就算佢遲啲升到導演，你同佢拍拖都冇人理啊！我對感情好認真嘅喎，冇諗過搞緋聞。Carly， 我以為你係個死木女，原來你咁天真㗎。高清就食得多啦，連佢阿媽都擺埋上台。遲啲套劇出街，啲人一定好留意佢㗎。係，高清係好多新聞啦，不過佢嘅角色只不過係傍喺我側邊嘅丫鬟，邊夠我搶戲啫。Carly， 你啱啱入行咩？呢一個圈啊，唔係有實力就上到位㗎嘛。OK， 就算你唔掂啊，但係你每日見報，啲人一樣留意你㗎。咁我可以點啫？如果你呢個時候同個小生拍拖，都應該幾轟動。唉，我真係好擔心咧，隻腳拆咗石膏之後咧，隻腳大一隻腳細。唔會，不過會曬到一隻腳黑一隻腳白。真係。哎呀，你下個月都拆石膏咯！你估你好似我媽咪咁咩？跛咗10幾年。咁單 case 都就快開審啦。我唔知，我最近先知道原來姜展鳳個保姆咧就係我表姨媽。聽佢講話，原來佢哋當年發生咗啲嘢，所以先搞件事咁。你冇問下伯母究竟發生咩事啫？我個想問啦，佢想講先得㗎。花膠雞腳湯，補腳又養顏嘅，嚟試下咁。我咪有份啊！高清你梗係有啦，唔好意思啊，Madam Yo，又要你幫我執屋，又要煲湯俾我飲。哎呀，使咩客氣啊？你係我師傅嚟噶嘛！我個衰仔啊，同埋個衰細佬啊，成日搞住你哋，我唔好意思啊真。不過好似淡咗啲。淡咗啊！哎呀，咁我要落啲鹽，再煲多一陣。唔該你啊！我幫手試味啦。好啊。阿條有咩幫到你啊？哦，我加啲鹽再煲下佢得㗎啦。哦，我幫你撻火，你攞鹽啊。哦。
做咩同我執包袱啊？你趕我扯啊！冇啊！係啊，係讓你間房俾 Kiss 師傅住先啫嘛。化妝妹，花你兩個死人頭啊！由今日開始啊 ，Kiss 師傅就住喺我屋企啊。家姐無啦啦住多人邊度得啊？鬼叫你家姐我論盡燒咗人哋間屋咩 ？What？ 乜乜啫？一係啊，你哋俾錢租酒店房，租到 Kiss 師傅間屋裝修完啦。哦，咁唔得。之但係點解要用我間房咧？其實佢間房係唔錯噶喎。咁不如瞓我間房，我瞓廳啦。哦，我又唔講咩㗎？條腰傷過㗎嘛，唔瞓喺 sofa 㗎嘛。得啦，我係好樂意同我舅父孖鋪嘅。喂，做乜仲唔瞓？咁細張床，兩個大男人點瞓啊？唉，有得瞓啊，好過做廳長啊！瞓啦！你睇下你，生到成碌杉咁樣啊！應該種喺樓下嘅花園度，學咩人瞓床啊？我成碌杉冇所謂啊，你細細粒咪啱好咯，瞓啦！瞓埋啲啊！喂，咁快就瞓得着，係咪人嚟㗎你？喂！邊個？喂，係你屋企嘅貴賓我啊，你趕過嚟啊！咩事啊，大嬸？你知咩叫尊重㗎 ？respect 啊！你可以叫我做凌小姐，又或者叫我做 Kit 姐，又或者再尊重啲，可以嗌我做師婆啊！師婆，師姑家姑婆啊 Madam Yo。係咯，我媽晨早瞓咗啦，好似你咁啊，夜媽媽度搞一陣啊。哦，個試效果我可以再嗌大聲啲嘅。喂，我聽你話，師婆有啲咩吩咐啊？嚇？冇，我啊想閂個電視，但係咧唔知點解個 remote control 閂極都閂唔到嘅。冇理由㗎，我尋晚啱先冇電。啲電咧？你唔係話呢兩粒啊？玩嘢嘛，僆仔。我係要玩你啊！你阿媽叫我使盡你嘅。有風啊，真係使盡我啦，係嘛？除咗我阿媽之外，我最中意就係打女人啊！我話俾你聽。冇扭計啦，要乜我都願意做㗎，我幫你餵埋奶都得啊！咁你快啲幫我用玉手閂咗個電線啦！老佛爺有咩吩咐啊？部冷氣好凍，幫我較細啲。哎呀，個鐘頭跌咗落地喎，幫我執翻上嚟咯。係嘅，老佛爺。頸渴，飲水。玩咗成晚太覺，仲要冇瞓覺，我荷爾蒙就嚟失調㗎啦。唉，唔知點解瞓極都瞓唔着嘅。啊，你唱歌扮 freeze 俾我睇啊 ！freeze， 同一時間扮晒3個。見唔見啊？展鳳姐嘅 MP3 啊？哦，收埋咗喺呢度啊！嗱，多手集，幫阿展鳳姐收起咗。唔該。我轉頭再唱下，唔該。表姨媽，你問過你阿媽？但佢咩都唔肯講。如果一個人對得住天地良心嘅，又有咩説話係唔可以同人講啊？其實你哋當年係咪有啲咩誤會啊？如果有人將成沓銀紙兜口兜面掟落你嗰度，乜你會覺得呢啲係誤會咩？唔會㗎，我媽咪唔會咁做㗎。 10幾年前嘅佢一定會咁做，但係點解要咁做啊？當時啊，我喺廠嗰度只係見到展鳳姐一抽二掕咁，我好心幫佢拎下啫，唔通咁都有錯咩？
就係因為咁少嘅事，佢就炒咗我。佢同我講啊，係邊個出糧俾我，話我養唔熟啊，連邊個主人我都唔知啊。佢炒我都冇所謂，我要佢出埋啲尾數俾我都好應該啊。佢將成沓銀紙兜面咁掟落我度。當時唔係我奶奶身體有事，我死都唔會要呢啲錢㗎。唔會㗎，媽咪佢不嬲都好有人情味嘅，佢好照顧全開叔佢哋㗎。你阿媽依家係點我唔知，我只係記得佢以前有幾唔過態。當我逐張銀紙執起你嘅時候，我就同我自己講，無論我以後幾唔掂都好，我唔會再求呢個人啊！我只係一個保姆啫，佢就咁樣對我啦。我睇住展鳳姐遲早都會取代佢，你話佢會點樣對付展鳳姐？英，唔好再講啦。展鳳姐，你真係好想知道以前發生咩事咩？我好記得我同麗紅姐演嘅第一套劇叫《西關情仇》。奶奶，我真係冇偷到你啲錢㗎，你信我啊！我俾飽飯你食，俾衫你着，你仲咁唔知足，偷我啲錢咁賤格！賤格！唔係㗎啦，識下你㗎啦，咁賤格，邊格得你？邊勁啊而家你？好嘢喎，邊勁啊？仲勁㗎啦！好硬！展鳳，冇事啊嘛？麗紅姐做得好好喎。咁戲而家要逼真㗎啦，你當啲觀眾傻㗎咩？不過佢啲表情咧，正話做錯咗，嚟多個。啱唔啱嘅？有要求先可以拍啲好嘅戲啊！嚟多個。係咁，所以為咗報仇，你就刮完我一巴又一巴。我好尊重每一場戲。我諗我同麗紅姐嘅心態唔同，佢一開始已經針對住我，而我刮完你一巴又一巴，係因為每一次你都俾錯反應我。我唔可以容忍人演埋套劇，所以 retake。你真係少少諗住報仇嘅心態都冇？我諗我冇咯。全公司上上下下都知我要求好高，乜嘢都要做到最好，自己要做到最好，身邊嘅人都唔可以出錯。但係媽咪當年咁樣對你，係佢刮我係好嬲，但係就因為佢咁對我，我先會更加努力向上爬。因為我知道，只要我做到最好嘅話，就冇人可以再咁對我。講起上嚟，我有今時今日嘅地位，都要多謝麗紅姐。如果你真係咁諗嘅話，點解你要叫道燈教訓我媽咪啊？人哋蝦我鬧我，我都唔會怨。但我最憎人用埋啲卑鄙手段。我付出咗咁多努力，好唔容易先得到武則天呢個角色，但臨門開拍我就俾人飛咗。咁關我媽咪咩事啊？監製話我好適合演呢個角色，我做咗型噶啦。最後俾麗紅姐佢做咗，後嚟我先知道麗紅姐喺中間做咗好多嘢。夾餸啦！哦，做咩唔夾餸啊？爸 B 煮啲嘢唔好食咩？唔係啊，好好味。高清啊，你唔使咁擔心啦，嗰條片咁震撼啊，杜丹一定要坐監㗎。嗰個姜展鳳，就算警察唔拉佢啊，遲早咪天收佢。天唔收啊，我都收啦。食飯啦，唔好講咁多啦嚇。喂，係我係。哦，好啊，我唔該。哎呀死啦 ，Kenny 啦，佢蝦咳藥水蝦到入咗醫院啊！嚇！呢個衰仔，好學冇學嘢，咳藥水，陰死你啊！
嗱，而家話俾你聽啊，你即刻同我戒咗佢。如果唔係俾我知道，我頭都扭甩你㗎。我諗住飲少少就冇事噶嘛，點知道會咁嘅啫？我以後都唔敢啦。上次你應承過我同高清話會戒甩你咳藥水㗎啦，結果你依家搞到要瞓醫院啊！最衰呢一排咧，我淨係掛住自己啲嘢啦。如果唔係早啲揾到年尾翻嚟咧，就唔會咁大件事啦。死仔！我而家打死你！我打死你！打死你！打死你啊！死仔啊！哎呀，你淨係打佢有咩用先得㗎？你要了解下佢點解會飲咳藥水先係㗎？你個正死仔嚟㗎，好學唔學佢又飲咳藥水？咁嗰啲朋友笑我冇膽啊嘛，我唔衰得咪飲咯。你而家冇腦嘅咩？人哋叫你飲你就飲，你而家白痴㗎！我日日對住四埲牆啊，好悶㗎。家姐又掛住去拍拖，你又唔喺屋企喎，得佢哋陪我，我唔想冇咗呢班朋友啊。個仔搞成咁咧，你都有責任㗎。咁而家係個衰仔冇性啊嘛，又唔係我攞支咳藥水灌佢飲。佢仲細要教㗎，但係你見麻雀腳咧，仲多我見佢，完全都唔關心佢嘅。好似前排咁，有兩個細路仔就喺屋企度冇人理，所以喺34樓度爬出街，差啲跌死啊！年尾啊，我就因為細個冇父母理，咁先學人哋食白粉，冇錢去偷去搶啊，俾人拉咗去坐監啫。你唔係想 Kenny 啊學我行我以前嘅舊路係咪啊？阿媽，我唔想細佬佢會出事啊！年尾啊，因為你掛住賭錢唔理個仔，先搞成咁㗎咋。呢個世界咧，有因先至有果啊！你好戒賭啊，多啲睇住個仔啦。我會戒，我以後都會好好地同你傾。媽，麗紅姐講得啱嘅，冇年尾爛賭唔理個仔呢個因咧，就唔會有 Kenny 揩咳水呢個果。Kenny 固之然要怪自己啦，但係年尾都要喎。做錯嘢嘅人咧要負責任。但係令人做錯嘢嘅人咧，都一樣要負責任嘅。咁你搶走咗展鳳姐個角色，杜登先至會向你報仇，咁你有冇責任啊？文女，做咩啊？點可以同媽咪咁講嘢㗎？我今日見到姜展鳳，佢同我講話媽咪當年啊搶走咗佢武則天個角色，佢好唔開心飲醉酒，先至會叫杜登去教訓你㗎。唉，你聽佢亂噏啦！有邊個殺人犯啊認自己殺過人㗎？你媽咪當年咁紅，使唔使同佢爭角色啊？媽咪，你話我知姜展鳳講嘅嘢係咪真㗎？係，佢冇講大話，我的確有做過。離開娛樂圈咁耐，好多嘢我唔想諗翻轉頭。但係我以前都係一個好自私嘅人。當我知道公司開呢個戲有武則天呢個角色嘅時候，我知呢個角色一定好出位。我想紅上加紅，所以無論點，我都要得到呢個角色嘅。就算你有幾中意個角色，都唔使搶翻嚟㗎。展鳳姐都等咗呢個角色好耐㗎，你究竟點樣搶翻嚟㗎？我同埋兩個朋友有個監製打牌，我負責俾錢，輸10幾萬俾個監製。你咁樣同賄賂有咩分別啊，媽咪？唉，就算阿紅姐搶咗佢個角色，都唔使整跛人隻腳㗎，分分鐘會死人㗎嘛。嗰個杜登同姜展鳳都黐線嘅。咁又唔係嘅，可能杜登啊特別中意姜展鳳，一時失去理智，先會做出啲咁嘅嘢。如果淨係咁啊，阿登都未必會咁做嘅。阿開啊，點解咁講嘅？你知道啲咩嘢？梁姐，你唔記得咋？其實你唔止恰過姜展鳳㗎，你連阿登都有恰過㗎。 2、3、4圈，咪住！喂，講咗5招就5招，你打咁多招做咩啫？而家我係主角定你係主角啊？唔係劉姐，5招咧斬萬過㗎啦，打10招咧好睇好多㗎，咁先夠。喂，觀眾睇我做戲啊，唔係睇你啲度招啊！咁樣收唔到工㗎啦，我要剪彩㗎。劉姐，你係演員，我係武術指導，動作設計嘢我負責㗎，我知道鏡頭點樣會好睇嘅。
唔係啊，麗紅姐，麗紅姐講嘢咧好有道理嘅。不過阿燈哥你都冇錯，不如一人行一步，打7招啦，好冇？7招。俾面你啊，導演，費事一陣收唔到工。OK。請嗰邊咧，記得鋪沙灘邊度位置俾上，因為睇親會掉落嚟，咁你準備下先。好，跟住第8場，阿燈哥同阿全開行埋位試一個啊嘛。好啊。準備啦。仲記唔記得？記得。我試一次啦嗱。左、右、腳、啷頭，跟住睇右邊。好，呢腳。係邊隊？好嘢喎！所有招都記得晒，我都驚打傷你啊！有你個金牌武術指導客串做我對手喎，我梗係俾心機練，冇理由失禮你嘅。導演啊 ，OK 啦。好嚟啦 ，OK。《卧虎女神偷》12集第8場 ，Take one，Ready Action！慘啊！唔好意思，一下唔記得動作整親你添，點啊？點啊，燈哥冇事啊嘛？冇嘢，唞下冇嘢。喂，扶住少少，你小心啊，小心啲。之後你仲多謝我請我食海夫翅，事隔咁多年，我諗翻好後悔，個人成日都好唔安樂。係有咁嘅事，我以前嘅人衰到咁嘅。阿燈可能因為呢件事會向你報復㗎，麗紅姐。原來件事咧真係可以咁複雜嘅喎。咁你話啦，咁俾人蝦，有時亂講嘢都好正常啫嚇。咁都係嘅。如果個個飲完酒啊可以保持頭腦清醒嘅話，咁政府就唔使拍條片出嚟叫人開車前咪飲啦。咁所以我覺得咧，又真係好似唔關阿展鳳姐事嘅。咁你話啦，如果咁都入去數嘅，咁啲人睇完 Ocean's 11去打劫咁啊，都關阿 George Clooney 事，係咪？咁而家件事又唔關展鳳姐事，咁啊杜登又俾人拉咗啦。咁請問高清文小姐，你仲有咩煩惱咧嚇？我之前啊係咁啄住姜子峰話係你噶啦，係你害我媽咪噶啦，跟住又走去杜登屋企，我同佢講話你爆姜子峰出嚟咁樣，我怕真係害咗人哋。如果杜登想供出嚟啊，一早就供咗啦，使乜驚喎？哎呀，唔好諗埋晒啲衰嘢啦。講啲開心嘢俾你聽啊！有咩？你套劇咧真係好鬼死多人睇㗎。睇就知。你個窗邊嗰度睇下。嗰度？對面樓咧，家家戶戶睇緊你套劇㗎。睇過。係喎。係咪啊？其實我都有追㗎。你做嗰個翠雲嗰個丫鬟咧，又爽直又有義氣喎，真係好鬼死得人中意嘅啫。其實我自己都好中意個角色嘅，我覺得咧好似咧為我度身訂造咁啊！但係最緊要係咩？Camman 咧拍得我夠靚啊嘛！係啊，真係鬼靚啊！你估咗 OK 啊？係啊。睇唔睇到啊？呢個37年，我最初最憎佢嘅就係呢一粒咁嘅八婆馬，現在覺得佢最可愛嘅，亦都係呢粒燒雲馬。啊，真係靚到咧！柯慧生啊，喂，你係咁批下停啊，係咁批下停啊，咁樣批落個機壞㗎。我對眼天生係攞嚟望靚嘢㗎嘛。嗱，況且我同你都係攝影師嚟嘅，你應知道能夠將一個可惡教主拍到咁索係好難嘅一件事嚟嘅。我哋應該欣賞攝影師嘅心血，唔好嘥咗佢啊嘛！你講嘢啊，都話你啊對人起得談就真啦。陳師啊，坐啊，唔該。胡生，仲記唔記得聽日應該同我觀點講啊？記得。話我講日執緊嘢翻鄉下，但係高清文突然間嚟到係咁鬧我，話整親佢阿媽，
我原本都唔想理佢噶啦，不過見佢好煩，係咁鬧我，所以咪求其亂噏，希望認咗之後佢可以走，唔好再煩我咯。如果陪審團相信你嘅説話，你好有機會打甩。陳律師啊，如果阿登真係有罪嘅話，會唔會判得好重啊？個官點判咧，好多因素影響嘅。你老老實實話俾我聽，到底會判幾耐啊？根據侵害人身罪條例，一般會判3年左右。但係如果嚴重嘅，可以好多年，甚至終身監禁。咁如果唔係主犯嘅話，會唔會判得輕啲啊？乜杜生係俾人指使嘅咩？老婆啊！老公啊，你哋係開審㗎啦，點解到而家你都仲要維護姜展鳳啫？你為下你自己啊，你為下我啊！嗱，杜生，如果你供出個主犯出嚟，咁你先係認罪，最多咧就得到減刑。不過，如果照頭先嘅講法去做咧，你有機會被判無罪。所以我覺得你都係否認控罪着數啲。而家連片都俾人拍埋啦，你真係覺得嗰簡單嘅説話就可以令到個官相信咩？咁如果佢唔信咧，唔信咁點啊？老公啊，有機會減刑嘅話，點解唔試下？展鳳姐，飲杯深茶，我擺喺台先啦。陳律師話，就算阿登哥爆你出嚟啊，冇證冇據，個法官都唔會信嘅。哈，個道登又係嘅，明明唔關你事噶嘛，竟然諗住拉埋你落水喎。我信得過阿登，我知佢唔係一個亂咁講嘢嘅人。哎呀，咁又唔係啦，要坐監喎，乜都做得出㗎。我識佢咁耐，佢點諗我好清楚啊！你出翻去先，我想靜一靜。哦。嗰個咁嘅張麗紅，恃住自己係大牌咧，遲到早就不特止，叫佢打多2嘢啫，又呢又撈，同佢理論2句就俾人搞成咁。佢上一次係搶咗我角色，今次係搞成你咁，分明係針對我哋嘅。呢啲咁嘅衰人啊，遲早個天會收佢。等個天收佢，等到幾時啊？做翻啲嘢啦，阿登。點解唔做翻啲嘢啫？開電腦啊！我想見你。阿登，你揾到咩事啊？想同你傾下偈啫嘛。唔知點解呢幾日我成日諗翻起以前嘅嘢。以前我哋一齊翻工放工，而家就連食飯嘅時間都好少啊！嗬。你以前係演員仔，而家時候，我係由武指變成替身，仲係撈唔掂嗰隻。大家身份唔同晒㗎啦，點可以好似以前咁咯？無論點，你永遠都係我身邊最重要嘅人，係我心目中嘅道登。過咗去㗎啦。我呢幾日喺度諗，如果我冇紅過嘅話，可能我會開心啲。你嗰陣時成日俾梁姐蝦，你點會開心啊？但係嗰陣有你喺我身邊啊嘛。雖然日子過得艱苦啲。但係咩都好似好簡單咁嘅，又唔使計較形象，又唔使計較身份。我係中意見面就見面，中意一齊食飯就一齊食飯，好懷緬嗰啲日子。你而家咪幾好？一啲都唔好啊！後生嗰陣乜嘢都以事業為重，但係人大咗之後，先發覺身邊嘅人先係最重要。如果我冇紅過，唔知我哋而家會點呢？可能喺你身邊嗰個唔係阿瑩，係我。而家我哋大家都冇得翻轉頭㗎啦。你都已經結咗婚啦，我仲可以點喎？不過以前分手，我真係有啲唔捨得。
杜生，你同張麗紅有啲咩恩怨啊？你驚唔驚坐監啊？有冇信心啊？發表一下，發表下，講兩句啊！我冇嘢講啊！杜生，你唔好再問啦。對唔住，喺官司未結前，我當事人唔會答任何問題。慢慢啦。梁姐講兩句啊！你同杜生有啲咩恩怨啊？發表下。你哋喺企有冇信心啊？係咯，講兩句啊！你見到發表下。你對杜先生點睇啊？發表下。講兩句啊！講兩句啊！梁姐講幾句啊？發表下。有冇信心啊？有冇信心啊？你話有咩恩怨啊？講下。而家審理案件編號 DCCF-929-2008，杜登涉嫌蓄意傷害他人身體，導致張麗紅女士終身傷殘一案，被告你認唔認罪？法官大人，我代表個當事人否認控罪。法官大人，我有嘢講啊！佢會唔會想講話害你呢件事係姜占鳳飲醉叫佢做㗎？阿登，我好想知道你呢世人最中意嘅人到底係邊個？係咪你而家嘅太太啊？辯方律師，你嘅當事人咁樣唔符合審判程序。法官大人，我認罪。係我整傷梁姐嘅，同其他人無關，係我一個人做。耀眼金色的包裝，你今天好比如一束花，明天這一刻璀璨嗎？拆開金色的包裝，我今天應該能看到吧？誰故意去誘惑，沉迷難逃嗎？或者心裏